Anymore？ 同埋一氧化碳。中。咁你就得喎。你講真㗎？梗係認真啦。咁我走㗎啦。 Let's go。喂。都用煙草做嘅。錯。濾嘴上面有啲奇怪嘅窿仔，有咩咁奇怪咧？點揾到啦！根據維基百科，濾嘴上啲小孔又引入新鮮空氣作用，能減輕吸入尼古丁等有害物質。佢都冇講有咩古怪。你咪老點我哋啊！梗係唔係我老點你啦？乜嘢啊？係啲煙草商老點你哋。李偉聰，請你示範一下點樣食煙，俾大家睇下。大佬。夠啦，可以坐低啦。頭先李偉聰同學咧就已經示範咗俾我哋睇啦。佢用兩隻手指夾住呢排窿仔，咁樣咧夾住個濾嘴，就會將空氣減少咗。咁你吸入嘅尼古丁咧，就會同煙盒入邊想講嘅成分係唔一樣嘅。咁你真係會上癮啦，上癮會點啊？就會繼續買煙啦。繼續買煙又點啫？你知唔知道全球6大煙廠商每年利潤係350億美金？咁多？數據話俾我哋知，每一支煙，當你吸咗入去，你就會少14分鐘嘅命。食得煙都唔怕死㗎啦。死唔緊要，大家都會死，最慘就係死得不明不白啊嘛，啱唔啱啊？你一成日講科學，一成日講經濟，一成日講哲學，好難捉摸嘅。人哋阿 Sir 教通識㗎嘛，咪當我哋通通都唔識咯。唔係叫你通通唔識啊，係叫你哋唔好通通唔識啊，要用個腦去判斷，唔好俾人呃㗎。你越有知識，你就越有判斷能力。知識即係力量 ，knowledge is power。我唔係想你哋咩都識啊，我係想你哋有判斷能力啊。好啦，吹水啦，攞糖，走。